首先呢，我哋要揾1 app， 跟住我哋撳入去，跟住我哋下載中間呢隻，再 download 個。OK， 因為等緊係下載咯。跟住我哋撳入去安裝。好，安裝咗之後呢，佢會有廣告嘅，所以我哋等一陣啦。OK， 廣告之後呢，就可以下載漫畫啦。咁例如我哋最喜歡嘅以前嘅七龍珠嚟講呢，咁我哋就揾OK， 揾到咗之後呢，就撳入去，跟住你睇到上高有一個下載嘅嗰個標記呢，你就撳入去，跟住就撳一些你要下載1、2、3集，你就撳下載咯。咁樣下載之後呢，就梗係等佢下載啦。咁我哋退出返去先，之後我哋喺書架嗰度呢，就可以睇到撳下載呢，你就睇到我哋嘅書究竟喺度下載緊咯。睇到冇？係喺度下載緊嘅。都下載完之後呢，你就可以撳落去觀賞我哋嘅漫畫噶啦。咁當然你可以揾第啲漫畫嚟睇啦。不過我建議呢，你哋睇漫畫嗰陣呢，最好呢就刪咗嗰個data或者係 WiFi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就會時不時彈出呢啲廣告出嚟㗎啦，你睇好煩啊。so 點樣呢？就係講我哋嗰個 data 就將佢刪咗佢咯。咁呢，我哋睇呢，佢就唔會再有廣告彈出嚟㗎啦。佢唔會再有廣告彈出嚟。當然你就唔可以下載咯，因為你嘅 data 刪咗啦嘛。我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有咩免費嘅，我就share俾你哋啦。